今日帶大家嚟到呢個尖沙咀嘅九龍公園，喺度可以免費睇到鸚鵡㗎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七仔嘛。今日咧帶大家嚟到呢個九龍公園咧嚟睇鸚鵡。雖然佢喺入邊啦，但係咧原來都有好多品種嘅鸚鵡㗎。呢度咧竟然係有隻紅尾鳳頭鸚鵡咯，佢係男仔嚟嘅，全黑㗎。雖然咧喺個籠入邊啦，但係都可以睇到㗎。可以咧就佢哋講 Hello 挑佢哋機咯。其實住香港都好少行入嚟睇嘅，通常呢啲都係細路喺度睇咯。不過今日有時間咧，就走咗入嚟九龍公園呢個雀鳥園入邊咧，原來有啲好稀有品種嘅鸚鵡㗎。大家睇下呢隻全黑㗎。如果女仔咧就係有星點嘅，跟住咧仲有啲亞馬遜，上面都有兩隻㗎。自己揾下佢哋喺邊咯。個盤嗰度有隻男仔節葱喺度食緊嘢咯。搗蛋鬼爬翻上嚟啦！呢隻係黃件亞馬遜。佢唔用飛嘅喎，都係用爬嘅喎。係喎，哎呀屙屎喎，好努力啊爬上去。你一行到第二個籠啦，咁呢度咧就係有金剛啦，有藍頭亞馬遜嘅喎，跟住咧仲有哥芬士同埋紅綠金剛㗎。藍黃金剛係企咗喺後面咯，跟住咧呢隻就係藍頭亞馬遜。我係咁同佢哋 hello 咧。唔認我咯，冇理由㗎，住咗喺度咁耐，應該識得廣東話嘅喎，先又講英文。就係玫瑰同埋黃頭亞馬遜喎，哦，好多亞馬遜喎呢度，喺後面有成3隻玫瑰啊！呢度好多鸚鵡屋企喺呢個位咯，唔企前啲嘅喎佢哋。呢度有2隻黃頭，佢哋成個頭都係黃色㗎。跟住嗰隻就係呢度呢隻都係黃頭嚟嘅喎，搞笑，係咁行去。勁多木可以俾佢哋咬啊！呢度唔破壞嘅。而家呢個籠咧係得灰鷹咯，因為啲灰鷹唔知識唔識講嘢嘅咧。有睇過外國搞笑嘅新聞，就係動物園嘅灰鷹集體講粗口，跟住想搞翻正面啲思想咧，將佢哋放翻落咁多嘅灰鷹度，點知其他灰鷹都學壞埋一齊講粗口。有咯，隻大白同埋呢個黃頸亞馬遜，好想啱毛喎喺度，超老友啊！唔係喎，隻黃頸幫佢拗緊籮柚啊！拗緊胳肋底喎，好似隻大白幾認真。我拗緊呢個胳肋底啊，原來超老友咯佢哋。跟住咧，嗰兩隻呢兩隻又係好 friend 嘅喎，唔知係咪一對咧？係不過呢隻葱咬毛啊！咬到好核突啊！唔知係咪每一條女咧佢？哇！佢喺度喪飛喎，飛來也飛去喎佢。做咩啊 ？Hello， 你好啊，你好。哦，你好啊！哦，飛咗過嚟啦佢。估唔到我吸引到隻黑葵飛過嚟啊！你好，我原來條尾係咁樣紅色㗎。哇！原來佢好嘈啊！呢個品種都。我又飛返去啦〜
好鬼嘈啊！原來佢。我想講呢隻大白係全個場最活潑嘅鸚鵡啊！佢不斷想揾雀仔同佢一齊玩。Hello， Hello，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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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Hello。Hello， 好搞笑，呢隻大白蘇果仔行行去，行 catwalk 咁喎佢，行翻過去啦佢。做咩你要表演係咪？佢想落去喎。Hello， 哇！佢反轉喎，哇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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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犀利！超搞笑嗰隻大白喺度表演跳舞，哎呀跳過嚟啊！原來識講 hello 㗎 ，hello， hello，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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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係啊，細佬你話 hello。Hello， hello， 佢先會 hello 啊。Hello， 哦 Hello， 乜嘢啊？要忍耐咯，佢哋勁老友咯，一陣又喺度拗毛咯，爬住喺度拗毛，搞笑兩隻嘢。大 K 輪上係咪啊？哇，好老友啊！呢兩隻真係。就喺度親親咯。啊！兩隻喺度親親。係啦，拗毛啊！佢哋又。乖乖啊！你都唔買膠啦。互相拗毛，好老友啊！hello。哦，隻大白走去撩第二隻咯，抌低咗佢喺度，跟住爬過去撩第二隻，搞笑。不過人哋唔騷佢咯，所以大家不妨行過路過唔好錯過，走入嚟睇下觀察下佢哋隻大白，跟住其他鸚鵡其實好搞笑噶，跟住佢哋定咗格唔喐咯。黃頸亞馬遜咧係識講 hello 㗎，但係咧好難開到佢金口咯。我而家好似聽到2、3聲。發現隻大白好似古靈精怪咯，佢想去揾人玩咯，係揾隻玩。眼仔碌碌嘅高分士啊！哦，原來好細隻喎，佢真係。佢啲毛色都好靚下喎，夾咗啲粉粉地嘅喎。高分士嘅身形係同亞馬遜差唔多大嘅喎，跟住啱啱咧俾嗰隻亞馬遜逼走咗佢，搞到佢飛咗過嚟。都瞓覺覺啦，呢個黃頭亞馬遜合埋，哎呦搞笑，瞓到爭啲攞落地。仲以為啲玫瑰唔見晒，原來咧3隻喺晒啲兜度食嘢咯，每人一個兜。有時有保護色咯，個兜又係不鏽鋼，一人一個兜咯，你睇下，搞笑。跟住3隻喺晒度。睇住呢隻大白其實係好歡樂嘅事嚟噶。
所以大家不妨嚟呢個九龍公園睇佢整蠱做怪，推介一個免費嘅景點俾大家。